喺大灣區城中心買樓，又平又靚，配套又齊全，仲要包埋精裝修，係咪真㗎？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就係呢個肇慶鼎湖區嘅康城花園。早幾日呢，有個粉絲傾起，佢就話其實佢好鍾意肇慶嘅，但係呢，佢哋呢就預算唔係好高啦，諗住買啲4000零蚊到嘅精裝房。最好呢就喺城中心啦，配套又齊全啲咁啦。咁之前睇咗好多呢，相對嚟講符合呢個價錢嘅配套又唔係好齊咧，真係偏僻好多啦。咁佢問我有冇咁嘅類型嘅，其實我諗咗下呢，應該呢個樓盤係比較適合佢哋嘅。咁當然啦，又平又靚，配套又齊全，仲要精裝嘅，咁佢肯定都係有啲缺點嘅。咁我哋視頻最後再講啊。咁我哋先由呢個盤嘅配套開始睇啊。咁我哋而家圖片呢個顯示嘅呢，就係呢個樓盤樓下嘅公交車站。咁呢個樓盤樓下公交車站呢，就係得呢個 K09一部車嘅啫。咁如果要坐更多嘅車呢，就要去下一個路口步行500米啦。咁其實點解話另外嗰個車站站牌我唔拍呢？其實冇乜必要噶啦。呢個站牌呢，已經係貫穿咗呢個肇慶鼎湖區成個城區，同埋呢個肇慶新區同埋端州區噶啦。咁其實呢個 K09已經可以滿足到你好多方面嘅出行需求。然後呢，我哋再嚟睇睇呢個比較多粉絲朋友關心嘅茶樓食肆啦。咁好似呢個禮樂軒咁個類型嘅茶樓呢，呢度嘅15分鐘路程之內呢，係有3間嘅。咁呢個禮樂軒都好大。咁今日其實我哋拍嘅所有配套呢，我哋都會控制喺步行20分鐘之內嘅配套。今日我哋先會拍攝嘅，因為其實如果係去到步行30分鐘之內嘅話呢，呢個片區所有嘅生活配套都可以配齊㗎啦。咁我哋而家睇緊呢個呢，就叫精工夫啊。咁呢間茶樓呢，佢就係24小時營業嘅，而且佢離呢個康城花園呢，就相對會近啲㗎。佢行過嚟大概就10分鐘路程啦。咁而且到呢一度嘅路上呢，就會有好多其他嘅食肆啊、士多啊，或者係藥房啊、牙醫診所啊呢啲嘢㗎啦已經。咁其實呢，相對嚟講呢度每個方向生活配套都係會比較近嘅。再嚟睇下呢個三元茶樓，呢個三元茶樓就比較大型啲㗎啦。呢度我哋指緊嘅2樓全部一路到盡頭都係呢個三元茶樓嘅。咁平時嚟呢度飲茶呢，其實你唔使擔心冇位嘅。咁同埋呢個生活超市都係啦，步行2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㗎啦。咁生活所需呢，咩都可以喺度搞掂㗎，有菜賣嘅。咁我哋呢，就喺呢一個片區稍微再望一望其他仲有冇咩林林沈沈嘅店鋪啦，就好似藥房啊、其他嘅食肆啊咁。其實我哋而家視頻行緊呢度呢，喺康樂花園行過嚟嘅話，步伐慢啲呢，其實20分鐘都到㗎啦。咁快啲呢，其實15分鐘係可以到嘅。其實呢一個廣場呢，就叫麗港新天地啊。咁其實佢係一個綜合嘅商業體，係本地比較早嘅一個商業廣場嚟㗎。咁嗱，而家除咗我哋所睇到嘅食肆啦、超市啦，咁佢會有桑拿沐足啦，或者電影城啦。呢度而家呢個睇緊嗰個行入去係呢個今日影城。咁其實鍾意睇電影嘅話呢，行過嚟都係20分鐘。咁呢個三元茶樓就係我哋頭先拍㗎啦。咁佢樓下呢，旁邊就有間美宜街。美宜街呢，就係24小時營業嘅。其實國內多數嘅士多呢，而家都係24小時營業嘅。其實如果晚上呢，有咩急事呢，其實可以喺士多去買個嘢呢，都會比較方便。呢度一條街過去都係咁啦。我哋而家行嘅係外街啦，其實裡面街呢都會有好多商鋪嘅。咁今日我哋就唔一一去睇啦。咁
你到時可以過嚟現場，我帶你過去行一轉，咁你其實就知道你要生活喺呢度，咁到底會唔會好方便啊？或者會唔會話真係賣嘅嘢或者生活配套係咪真係符合我自己嘅要求咁咯？咁呢個路口入去就係第二街啦，裡面都會有幾間食肆嘅，就冇外街嗰啲咁大型啦。呢個兆小河，我印象中咧好多YouTube 嘅博主咧會去拍佢嘅美食出品啦。我未去試過喎，我唔發表意見嚇。剪髮啊嗰啲會有嘅。對面嗰條街啦，我哋而家轉彎過去嗰啲咧，就又係乜都有嘅，因為呢度屬於係舊城區嚟㗎啦。你可以諗到嘅生活配套咧，喺呢啲街都可以揾到嘅。咁我哋轉返過嚟，隨便揾條街俾大家睇下。呢度都係步行20分鐘以內㗎。其實呢個康城花園附近咧，係好多呢啲咁嘅街道嘅，食肆啊、私人診所啊、剪髮啊，或者其他呢個特色啲嘅老字號啊、煲仔飯啊、牛雜店啊，都喺呢啲街道啊。我有時喺呢度剪髮咧，見好多香港朋友咧喺呢度剪，因為咧呢度嘅相對鋪租會平好多，然後呢度嘅飲食啊同埋其他消費都會比其他嘅大型商場會平好多嘅。留返啲機會俾你哋慢慢去發掘啦，因為好似呢啲咁嘅街道係好多好多好多。生活配套咧，我哋如果一條街一條街咁樣去睇嘅話咧，就可能呢個視頻咧睇幾個鐘都未睇得完。我哋喺呢個航拍咧，就可以好概括咁樣望到呢度到底有幾興旺，因為你喺視頻度可以睇到呢個樓盤嘅周邊咧，都係屋苑或者係自建房，我哋國內叫自建房啦。喺香港咧，應該有啲就係叫丁屋啦，或者係私宅啦。其實呢個片區就係鼎湖區嘅一個好多人住嘅老城區。因為鼎湖區最多人住嘅一個係而家我哋所在呢個片區貴城，第二個咧就係坑口街道。咁點解呢兩個區域會比較多人選擇啦？第一個咧就係配套成熟啦，第二個咧就係最主要咧，呢兩個區域包括肇慶新區，佢個飲用水源都係呢個鼎湖山嘅山泉水嚟㗎。喺山裏面有個水庫係直供呢三個區域嘅，相對嚟講，咁佢哋鼎湖山亦都係最近，空氣好，飲用嘅係山泉水。對好多人嚟講，呢啲嘢真係好似我哋住慣咗大城市，係奢望嚟嘅。因為自然環境呢樣嘢係冇得複製。你話如果我好有錢啊，我想喺廣州，我要每日都飲山泉水，沖涼又係山泉水，煮飯又係山泉水，呢樣嘢係好難實現。但係你住喺呢個片區咧就唔一樣，你只要打開呢個水龍頭，流出嚟嘅就係山泉水。所以點解本地人咁鍾意住喺呢兩個區域，就係呢個原因咯。同埋咧，現時咧呢一個區域咧在售嘅新樓盤，只有呢個康城花園同埋另外一個新開發嘅珊瑚印象。但係珊瑚印象嘅價格係比較高嘅，咁佢嘅精裝咧係6000大幾嘅。如果係個別靚啲嘅單位係接近7000蚊。仲有就係咧，呢個樓盤周邊嘅屋苑，佢最平嘅二手樓精裝嘅都要賣到5000幾蚊嘅。其實實際呢個屋苑賣4000幾，新樓係有價值嘅。大家留意睇呢個視頻前面有個湖嘅地方咧，嗰邊就係肇慶新區啦。其實呢個鼎湖貴城片區咧，係離呢個肇慶新區咧就一路之隔嘅。大家嘅距離嘅話咧，如果係行路咧就係要40分鐘嘅，揸車咧就10分鐘就到㗎啦。同埋咧就貴城區咧離呢個肇慶嘅西江河咧就係好近嘅。近西江河啦，呢度嘅河鮮咧其實就好平嘅。
有興趣或者鍾意食河鮮食魚嘅朋友呢，到時嚟肇慶鼎湖呢一度呢，咁一定要去試一試鼎湖嘅河鮮。其實大家跟住呢個航拍鏡頭轉一圈落嚟呢，都會睇到呢，其實呢個樓盤嘅周邊呢，唔係望山啦，就係望江啦。咁啊，其實景觀環境呢都係唔錯嘅。但係呢，就我認為啊嚇，如果間屋望到嘅景觀靚固然之好啦，但係我覺得間屋望咩唔重要，你住喺邊度先重要咯。因為呢度嘅空氣好，同埋水質好，環境好，呢樣先係最重要嘅。你唔使話日日間屋望住㗎，因為你住喺呢度，你大把機會可以見到呢啲好靚嘅景觀嘅。好啦，咁周邊環境我哋就睇完啦。咁我哋返嚟呢度實地帶大家睇一睇呢個屋苑嘅真實環境係點嘅。咁我哋先睇到嘅呢，就係呢一個屋苑嘅外牆。現時呢，呢兩棟樓係現樓交付㗎啦。1號樓呢已經係賣咗90%係有多啦。現時呢，就2號樓呢就賣咗3-4成左右啦。咁剩低嘅貨都唔多嘅。點解咁講呢？因為呢個屋苑呢，總共嘅規劃呢就係11棟嘅。現時呢，就只係起好咗2棟，都係現樓嚟嘅。咁目前有貨多嘅呢，就係呢個2棟啦。咁啊1棟係已經係賣到七七八八啦。2棟現時嘅貨量呢，就係仲有6-7成左右啦。咁可以揀嘅單位都唔係好多。咁佢可以有嘅戶型呢，就係93平方啦、102平方啦，呢兩個面積嘅3房，同埋呢個110平方嘅4房嘅。咁我哋今期主要去睇就係呢個102方嘅樣板房。點解若講話樣板房呢？現樓唔睇現樓咩？佢呢個發展商呢，都係你買完之後，大家商量好你有咩地方去調整，咁佢再幫你搞裝修嘅。咁同埋你可以買毛坯嘅，毛坯就平400蚊1平方。而家我哋所睇到嘅呢，就係康城花園嘅主入口。咁我哋跟住入去呢，就可以睇到呢個屋苑嘅小區啦。咁其實大家睇到個小區呢，就會發現其實呢個樓盤點解賣咁平呢？就係因為佢呢個屋苑總規劃係11棟嘅，現時搞好嘅呢就只有2棟，所以佢嘅屋苑花園係好細下嘅。同埋後面嘅9棟幾時起呢？呢個問題我冇辦法答到你。因為目前而家呢個房產市場唔係咁景氣嘅情況下呢，開發商應該都唔會有再起嘅計劃㗎啦。短期內，除非樓市個價錢再升返上去啦。因為呢個價錢而家賣緊嘅發展商都係蝕本㗎。你嗌佢再往裏面投錢再起嘅話呢，我覺得冇商人會去做咁傻嘅嘢咯。但係總體嚟講呢，係可以接受到嘅，因為細細地呢個屋苑都係好乾淨整潔啦，都係點解話咁多本地人雖然話佢未完成，都選擇呢個樓盤嘅原因啦。但係如果話有啲介意嘅朋友仔呢，咁你就唔好選擇呢個樓盤啦，因為我真係唔可以承諾俾你聽後面剩低個9棟係幾時起嘅，呢樣大家事先講明咯。但係喺呢個手續上面呢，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嘅。而家開賣緊呢1-2棟呢，佢係現樓現證交易嘅。你所有手續辦完之後呢，3個禮拜內呢就可以攞到你嘅房產證㗎啦。所以呢個都係比較多本地人選擇佢嘅原因啦。因為呢個樓盤呢，整體咁樣望落去，素質係唔差嘅，又要包精裝，喺呢個片區，新樓仲要比2手樓平。呢樣嘢呢，就係比較多本地人睇好佢嘅原因咯。同埋要同大家交代下嘅呢，就係呢個樓盤呢，外地人買嘅係可以講話冇嘅。咁本地人買多嘅樓盤有咩好處呢？喺國內買嘅樓嘅朋友就會知道啦。咁我哋而家上去樣板房係喺14樓嘅。其實多本地人買嘅樓盤呢，就可以證明佢喺呢個市場其實係有認可度嘅。佢以後嘅二手呢係會相對保值好多，同埋多人住呢，樓下嘅商鋪會比較多啲嘅。
呢個就係點解後期好多人喺兆陽新區買咗樓，又要搬返呢個貴城片區嘅山水名城去另外買多間去居住嘅原因。因為山水名城前期都係本地人買多嘅，但係後邊第三期咧就好多香港嘅朋友咧，同埋呢個華僑朋友選擇㗎。嗱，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14樓啊，我哋可以睇到啊，呢個入戶嘅連廊啦，都係相對好整潔，同埋寬敞，光線係足嘅。呢個樓盤素質嚟講咧，唔可以講係好豪華咧，但係夠用㗎啦。我哋入去睇睇屋裏面係點樣嘅。首先入嚟咧就係呢個入戶花園啦，大家可以睇到啊，一眼望落去，其實呢個發展商嘅裝修咧都係好乾淨整潔，同埋比較新潮咯。有個入戶花園咧，就放嘢放鞋會比較方便啦。呢個廳佢係呢個橫廳入嚟嘅，左邊係餐廳，右邊係呢個客廳。咁客廳咧就直出陽台嘅，呢個陽台咧就比較闊落嘅。喺呢個陽台，大家其實會發現咧，佢會比傳統好多戶型嘅陽台闊落好多。因為如果係好似呢啲戶型100幾方嘅陽台，會比佢咧係窄大概係40公分左右。咁佢嘅景觀咧，同樣都係唔錯啊！我哋而家喺14樓啊，咁對面你可以望到嗰啲咧就永久景觀嚟啦。因為對面係呢個鼎湖區嘅質檢中心同埋法院，唔會變化噶啦嗰啲嘢。咁都可以望到少少嘅鼎湖山啦。14樓嚟講咧，呢個景觀大家唔知中唔中意啦。如果覺得稍為仲想開闊啲嘅咧，大家可以往上揀樓層嘅，揀到20幾樓都 OK 嘅。再睇睇呢個露台，102平方。咁再睇返呢個客廳，呢個客廳啦，大家數瓷磚啦，唔好成日話我講幾多幾多，80嘅瓷磚。呢個廳有幾闊，大家可以數到。咁我哋跟住睇睇呢個廚房啊。102平方呢個廚房喺呢個則裏面呢，算係好闊落噶啦。發展商交樓標準，我哋現時睇到咩，到時嚟收樓就有咩噶啦。呢個係雙露台設計，廚房出去呢，就會有一個細嘅工作陽台啦，可以擺洗衣機或者晾下衫都 OK 嘅。工作陽台望落去就係花園嚟嘅。呢個廚房喺呢個方向睇，大家望一望係好闊落嘅。基本上呢，一家幾口住啊，呢個廚房係夠用。客廳亦都好光猛，我哋係冇着燈嘅。喺呢個客廳直出陽台，其實好舒服㗎。後期裝修嘅朋友，如果想拆咗呢個陽台，推出去封窗都可以㗎，呢樣可以同發展商溝通嘅。我哋入嚟睇睇呢個次臥嘅副臥室。大家數瓷磚就可以知道大概幾大㗎嚇。我唔講發展商畀個數據，因為啲人好多時候冇乜概念啊。其實以眼見為實啦，你望到呢個空間，感覺到佢闊落咧，咁呢間房係闊落。但係我哋嘅攝像頭睇到嘅空間係有限啲嘅。呢個衞生間，呢個衞生間咧，現時裝修標準係踎廁嘅。大家可以選擇坐廁嘅，因為本地人多數咧。呢個工位咧都會選擇呢個踎廁嘅，所以發展商係做咗踎廁。你可以選擇坐廁㗎嚇，呢樣提前同發展商講得啦。呢個第二個房都係好大嘅。佢嘅陽台即係個窗飄窗嗰度咧，都係可以望到鼎湖山嘅景觀㗎，望出去都係好開闊啦。你話4000零蚊咁個裝修？咁開闊嘅空間，其實嚟講呢，我相信喺好多城市都唔算差㗎啦。咁個質量，裝修真係好乾淨，而且間屋真係好光猛。即係我哋咁嘅環境咁去嚟睇咧，完全冇開燈咧，大家都可以睇到佢光線係好足夠。呢個主人房嘅
窗稍為會差少少嘅，因為佢喺兩棟樓之間嘅。如果唔鍾意呢種主人房有少少夾景觀嘅話咧，咁啊可以選返呢個93平方嘅戶型啦，或者呢個110平方嘅4房戶型嘅，相差價錢唔多。呢個主人房嘅衞生間，佢呢度衞生間大家有冇發現啊？都相對係好闊落嘅。對於呢個102平方嚟講咧，佢衞生間算係好闊落嗰種㗎。咁衞生間咧就係冇間玻璃㗎嚇。因為本地好多人唔選擇間呢個淋浴室嘅玻璃嘅。咁如果你要間淋浴室嘅玻璃咧，可以提前同發展商溝通嘅。咁我哋再嚟翻就睇睇間屋個客廳同埋露台。因為總體嚟講，大家會發現咧，我哋呢個攝像機咧，一感應到強光咧，佢係會自動校翻暗。如果你實地嚟睇呢間屋咧，你會發現比我哋現時視頻嘅效果咧，仲會光猛好多嘅。因為相機佢係有呢個曝光嘅自動調節㗎嘛，一感應到強光，佢係自動將個鏡頭會校翻暗，所以有時你會發現畫面一時咧就好光猛，然後咧一時就暗啲。好光猛嗰一刻咧，就係呢間屋嘅真實嘅採光。好啦，咁呢個102平方嘅樣板房咧，我哋就帶大家睇到呢一度噶啦。呢個93平方咧，同埋呢個110平方嘅咧，我哋今日咧就係唔會拍實地嘅，因為毛坯睇唔出咩效果嘅。但係咧，我就選咗一個24樓嘅93平方嘅露台俾大家睇下，因為93平方咧同埋呢個110平方咧，佢嘅朝向咧係唔一樣嘅，所以佢望到嘅景觀咧就係會唔一樣。我會揀一個戶型俾大家睇睇啦。呢個係24樓嘅93平方嘅露台，咁佢會有少少望到光嘅，但係咧就因為佢後面仲有9棟係未起嘅，咁嗰9棟起完之後會對呢一個朝向嘅戶型景觀有咩影響咧？大家要考慮清楚啊。好啦，咁我哋今期嘅肇慶鼎湖區康城花園呢個屋苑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咁我哋今期主要係睇咗呢個102平方嘅精裝樣板房。咁最後咧，我再嚟為大家講一下呢個屋苑嘅價錢。呢個屋苑嘅均價咧就係4600蚊左右嘅。咁佢最貴嘅單位咧係去到5200蚊一平方嘅。咁如果想揀毛坯單位嘅朋友咧，就可以喺呢個價錢上面減400蚊一平方嘅裝修就 OK 噶啦。但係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去揀毛坯，因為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裝修質量咧，你自己做400蚊一平方係做唔出嚟嘅。所以咧，如果你揀毛坯咧，我覺得係比較蝕底啲嘅。同埋咧，好似呢個發展商咁樣，如果做裝修，佢提前可以溝通完你要改動個方案之後，你再去做嘅話，其實你冇必要去揀毛坯，因為好多嘢只要你改動唔係好大，發展商係可以幫你實現到嘅。咁好啦，咁今期嘅節目咧，我就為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對肇慶房產方面仲有其他問題嘅朋友咧，就歡迎掃碼加我呢個視頻右上角嘅微信，或者直接撥打我呢個國內電話聯繫我㗎。肇慶大房哥，專業買好房，我哋下期見。